香港馬主協會咧喺1978年4月25日成立，咁係由一班好熱心嘅馬主佢哋一齊組成嘅。我哋亦都希望咧馬會同埋我哋馬主會員咧，藉住我哋呢個渠道咧，多啲去交流。由2020年開始咧，對香港又好，對馬會又好咧，都係從來未曾面對過，即係馬主協會啦，同埋馬會咧，過去嗰2年咧合作無間。我哋基本上咧好多時間都一齊開會同討論啦，同埋嘗試一齊去盡力解決一啲問題。馬會本身咧就盡咗好大嘅努力，基本上賽事咧係冇停過嘅，一路係運作。咁你話至於我哋馬主會員嘅關注啦，包括或者我哋探訪我哋啲馬，甚至係我哋要出席現場去支持我哋嘅馬匹比賽啊，呢方面咧當然係會有少少嘅阻滯啦。咁但係咧呢啲隨著時間咧，馬會都一一將呢啲問題解決咗嘅。回歸以嚟25年，我覺得馬會都做咗好多嘢喺自己設施嗰方面嘅提升。我哋見到北京會所嘅成立，香港跑馬地新會所嘅成立，從化馬場嘅成立，我都好驕傲可以睇到馬會嘅可以做到咁樣嘅成績。從化馬場咧係提供咗香港賽馬嘅馬匹一個好完善好認真嘅配套。隨著呢啲咁嘅新嘅配套訓練環境啦，包括佢嘅無論係醫療設施甚至係佢嘅療養嘅設施你傷咗隻馬攞咗上去重化休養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我隻馬咧本身之前咧就跑得唔係好有經驗啦，有少少未成熟啦。去咗呢個重化馬場訓練咗之後咧，我就覺得佢進步好大啦。咁好好運啦！我哋依隻勇敢動力今季咧總共贏咗3次啦。我覺得從化馬場對佢嘅幫助好大。大眾因為從化馬場2025年之後咧，對賽馬嘅運動咧係會更加關注啦。咁亦都使到有更多人有機會啦，可以去欣賞或者參與多啲賽馬活動啦，使到整體無論係香港或者係國家嘅賽馬嘅運動嘅水平都會提高。